俾你㗎，你家陣唔幫我，仲有啊，你直播間嗰啲咩嗰啲死窮鬼，識唔識打字啊？你哋打乜鳩字啊？依家吓？你哋啊，我同你講，你哋唔識打字，嗱嗱聲翻去耕田啦！你哋喺度睇咩爛鬼直播啊？呢個明明啊，咁幫唔到人噶啦！你個整個豬頭炳嚟噶，真係啊！我家陣叫你上嚟幫我，我先俾個電話你，叫我老公上嚟啊，幫我叫你幫我同佢傾訴。你依家講乜嘢啊？話憎我，蝦你條爛毯啊！你真係啊！你講嘢你蒙傳話你知街門，將衰人兩個字打喺評論區。馮生你放心，我哋今日咧幫你打呢個衰人，打呢個不孝女，打呢個渣女。你頭先點應承我㗎？你點講㗎？頭先我識得反悔嘅吹啊！你睇下而家你家婆而家樣，俾你打到咁樣啊！我都話呢個叫唔小心。我都話我係輕輕咁啊踢咗佢一腳，佢自己啊唔覺意啊撞到過去啊，關我咩事先得？輕，喂呢一招比佛山無影腳仲犀利喎！啊，係佢自己企唔穩啊，關我乜事啫？依家我阿媽佢而家仲瞓喺 ICU 嗰度啊，腦部震盪。醫生話咧好有可能會變成嗰個植物人嘅，我真係冇諗到你落手會咁歹毒，你真係一條毒蛇。我阿媽身上下全部都係傷，大大細細唔一樣嘅傷。呢個女人咧仲話係我阿媽自己跌親整嘅。梁淑儀，我想問下，我阿媽邊度對你唔住啊？你點解要歹毒？你平時喺屋企，你瞓覺瞓到11、2點先起身，我阿媽乜嘢都全部包晒，煮好攞到你面前就餐餵你食噶啦。我想問下，你點解要對佢落？你點解要對佢落？佢嘅理由係乜嘢咧？阿馮生，你阿媽要咁做，佢嘅理由係乜嘢？呢個女人嘅理由係乜嘢？點解要你阿媽咁做？我唔知道，你講啦。老公啊，你冇叫我老公，我同你講，從呢一分呢一秒開始，我希望你直稱呼我個名。老公啊，你冇咁啦，係咪啊？我真係唔覺意，我係咁啊，輕輕咁伸咗一腳。佢頭先明明都講，阿明明都講咗啦，我係輕輕咁唔覺意。我地下嗰度有隻烏蠅，我係唔覺意咁啊，伸咗一腳過去，因為佢就自己跌低，唔關我事噶，係佢自己企唔穩，關我咩事啫？真係唔關我事啊！你冇我啦，好冇啊？嗱，你阿媽嚟咗咁耐，我哋呢度住啊，我平時有冇對佢大聲講過嘢啊？冇噶嘛，係咪？你信我啦，我真係唔覺意唔小心，我真係輕輕噶嘛。我想問下大家信唔信佢啊？應唔應該信佢啊？嗱，你話跌親嘅，好可能咧跌到個頭，但係點解身上大大細細咁多嗰啲傷痕，佢會跌出嚟嘅咩？吓？咁老人家有陣時行路行穩，呢度撞下，嗰度撞下，周身瘀都正常噶啦，係咪啊？咁醫生仲話有利器造成嘅，吓？你仲有乜嘢好解釋？你講啊！你繼續狡辯，我聽你狡辯。我想睇下你老老實實同我講，你到底係點樣去傷害我阿媽嘅？你講，你冇講到我咁狠心先得㗎，我都係做人哋阿媽咁狠心嘅啫。嗰啲傷痕真係你阿媽佢自己唔覺意自己撞到㗎咋，真係唔關我事㗎。你講到嗰啲有利器嗰啲，有冇可能係佢自己咪蘋果嗰陣時或者切菜嗰陣時唔覺意就咁啊揩到嘅啫？我想問下大家，你哋信唔信啊？真係嘅，嗰啲口、嗰啲傷嗰度，嗰啲醫生話最深嗰度有5公分，全部係攞好似係嗰啲水果刀嗰啲嘢啊整成噶。我想問下佢如果揼嘅點會揼到咁深嘅咧？我同你講，我而家我叫嗰啲醫生，我話一定要幫我固定好呢啲證據，幫我影相。咁你影咩相㗎啫？一家人你想搞乜嘢啊？依家？我都講咗啦，嗰啲係佢自己啊，掹生果嗰陣時啊，你都知你屋企嗰把水果刀好鬼死利噶嘛？喂，係咁啊，輕輕聲啊，割一割啦，個陶瓷水果刀嚟噶，係咁輕輕掂下，嗰都係割到入晒肉入晒骨噶，你都知道嗰把水果刀好利噶，係咪先？係佢自己整親又關我咩事啫？佢自己整親嘅，我想問下嗰啲傷口有邊度啊？包括大腿，包括佢嗰個背後。佢自己整親嘅係嘛？好，你繼續狡辯啦！你講呢啲嘢，我話俾你聽，我全部我都記低嘅。你絕對唔會話好過。第二，我阿媽背脊嗰度有好多嗰啲。嗱，咁樣阿先生，你咁樣你1、2、3、4、5、6、7，你咁樣梳理出嚟，我哋全部記低。你所有家人一齊認真聽，錄音錄屏，我哋會企喺公道嘅吓。你講。明
明啊，依家係我嚟求助你噶，點解你都唔信我啊？我而家信，我而家記低先，我聽下我記低落嚟，我然之後我幫你去同佢復合啊。好除咗頭先我講嘅水果刀嘅傷之外咧，仲有我阿媽身上有大面積35%嘅嗰啲開水辣傷嘅嗰啲痕跡，有水泡，所以而家好牙煙，係啊，而家好危險，因為咧而家醫院嗰度咧話隨時隨地會有感染嘅風險，我唔知佢點樣整嘅。係啊，佢自己啊，平時洗身沖涼嗰陣時啊，你知唔知嗰個熱水本身就好鬼死辣噶嘛？佢自己唔識調，關我咩事啫？佢自己係咁淋，唔辣佢辣邊個啊？唔通辣我咩？你真係搞笑啊！我都叫佢講咗，我都同佢講咗啦。沖涼嗰陣時咧，係咧就攞個桶嚟接住嚟洗係嘛？但係佢唔聽，係即係話要淋浴，今日碌佢啦！嗰啲水啊本身就好鬼死辣噶啦。所以先會搞到成身水泡啊嘛，關我咩事啫？佢自己唔聽講唔聽教，你都知佢屋企啲嘢全部都智能噶啦，係咪？繼續狡辯，你嗌一聲講一聲，佢咪識調翻。O K，咁你家人成唔成立？呢個女仔講嘅呢個嘢成唔成立？接唔接受？唔接受嘅下一個，阿馮生繼續講。手指上邊全部都係針孔，手指啊？係十指連針嘅手指中心嗰度全部都係針孔，包括腳底板。腳底板都係啊！而且咧，兩個左手同埋右手，即係話嗰個叫做乜嘢啊？有嗰個即係話嗰啲繩啊，紮過嘅痕跡，好深嘅，已經係紫色噶啦。係啊，你唔好同我講呢啲係針灸。老公啊，其實唔係咁嘅，你阿媽早排咪成日都話佢。